我對蕭生竟然係滔滔江水，綿綿不絕，冇唔夠錢嘅，因為黐線嘅，你 record 點會夠錢嘅你哋？哇！呢啲就係個關係，就係個馬夫同埋小姐啦，阿沈大師。喂，你冇學你開名？係肯定開名嗰啲沈陣營大師，把握我哋題目嘅自由。家破人亡嘅開始啦！我哋做經濟嘅節目咧，第一個對抗嘅其實未去到 political 添，即係我們沒有了什麼剩下嘅，我哋只係剩得錢嘅，家和萬事興。就以為台南係最難嘅，厭倦咗倫敦就即係你厭倦咗人生，真係就好撚到，哇屌喎咁樣嘛，直屌喎，即係你一定係屌。Goosebumps，積極風。你婚姻係咪出現問題？Dyson 簡直拯救婚姻啊！我嗰陣覺得係，係啊，所以走出去放眼世界，笑談中國經濟，星期一或者二同大家見面，大家識咗啦。我始終覺得喺好冇希望嘅環境底下，你都唔能夠抌低希望呢兩個字。2019年，香港人經歷嘅係抗爭；2020年，香港人面對疫情、國安法，之後好多香港人開始移民，流散各地，搬屋、搬錢、搬人。香港人開始喺唔同嘅地方生活，而香港都可能再唔係我哋以前嘅香港。不過香港人從來都係生存遊戲嘅專家。睇下最後邊個冧先啦。阿媽話屋企人喺邊，邊度就係屋企。咁我會想講，唔使分咩海外同埋在地，只要係講香港人嘅聲音，嗰個就係香港人嘅網台。我係 Kelvin， 你收睇緊嘅係 CC 新聞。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有人話得啦。有人話個 cam 又好咗，又喺度呻，又話呻到樹葉都落。你係咪啲嘢好咗？順暢咗？扮嘢頭先就係咁呻喺度咁樣樣啊 ，OK， 咁咧就好咯，咁而家 OK 得啦。咩啊？你諗下，之前啲人話個聲畫唔同步啦，跟住然後啲嘢係靚咗啦，即係啲嘢核突咗啦，打燈唔好啦，跟住聲畫又唔得啦，跟住然後同你上網又成日斷線咁樣啦。我哋今日真係我立定心志啊！我攞咗件好重要嘅嘢出嚟。我 delete 咗我打機部電腦啊！我係 delete 晒所有 game， 然之後攞嚟同大家做節目啊！即係你明唔明啊？呢部電腦我而家用緊嗰部係舊啲嘅，但係起碼有顯卡啊 ，NVIDIA 嘅顯卡嚟嘅，仲要係。但係本身係攞嚟準備打 GTA 6㗎，你有冇諗過？係完全買嚟係為咗打機，而家鏟晒所有嘢，淨係攞嚟做節目咋？你唔係咁講㗎，你話我淨係從你做你呢個節目係咁樣講，我呢個節目唔係我嘅，呢個節目係大家嘅。第一，第二咧就係你唔好扮咩 GD 咩咧，打埋裝埋啲鹹 game，搞到部機成日有問題。第二個問題，第三，裝鹹 game 要用顯卡，睇嚟隻鹹 game 好好玩啊！喂，而家啲咩嗰啲叫咩？嗰啲 AI 嚟噶嘛？可能係，我唔知啊。喂，第三樣嘢，我冇叫你 delete 啲 game，你買翻部啊嘛。不過算啦，OK 嗱，即係。都叫 Jackie 都有誠意嘅嗱，不過打燈方面就你好啲，我硬係唔知搞唔到我盞燈啊，唔知點解。但 anyway， 即係仲有一樣嘢嗱，實景好啲㗎，你好中意用 Chroma Key 嘛？我見到你今次好咗啊，你隔離嗰個綠色邊冇咗啊？好似係，係啦 ，OK。咁啊，仲有咧就係嗱，如果嚟緊有啲唔係咁樣嘅各位網友，即係你要明白呢個係 Jackie 嘅苦心嚟嘅，因為畢竟呢個節目咧係兩台聯播，咁啊當然大部分都會去大台嗰度睇，喺你嗰度睇啦。係話係我呢個 By the way 上星期嗰集咧，我哋都過翻10萬 view 啦，再非常之感謝各位網友嘅支持，係我哋要好努力，繼續努力嘅，多謝大家嘅助愛。咁咧就大部分都係你嗰度睇噶嘛，咁咧又都久唔久咧喺你嗰邊睇咧就話。
個畫面又差啲啊，又點樣差啲咧？咁有啲朋友仔咧就喺我哋呢邊 CC 新聞咧就話：咦呢邊咧個聲音畫質又唔錯，咁同埋我哋呢邊多小編嘅特效咧，即係豐富好多啊！所以咧，各位朋友，你睇點啊你？唔係內卷啫，唔係內卷，絕對唔係。呢個係個 money multiplier。你先去 Jackie 嗰度睇完一次，再去我哋呢邊 CC 新聞睇下，跟住發覺咦係真係兩個觀感係唔同嘅。嗱呢個咧就有個乘數效應啦，係嘛？係啊，你知唔知呢度乘數效應唔同咗咧？就係因為老闆咧加咗節目價，即係冇加到人手啊！我哋今年係要再加到人手噶啦。你哋有小編啊嘛，跟住你又請咗新助理啊嘛，我哋都請多咗個人，又要負擔多一嚿。個原因咧係因為我哋今年推開咗個新聞，我哋推開咗呢個分開咗兩組啊，有經濟組同埋有新聞組。經濟組嘅同事咧，我哋而家多咗，我哋有方圓啦，有 Yumi 啦，有阿 Jace 之外咧，有 Thomas 啦，有 Alex 啦，咁所以加埋就有即係大家做經濟組嘅項目，咁所以咧就叫做好翻少少個收入咧，就可以 afford 得起一個小編。咁然後新聞組嗰邊咧，其實今年個業績咧，大家都知新聞唔會特別多人睇㗎啦。咁但係咧新聞組我哋亦都有呢一個劉啟源啦，同埋呢一個傅立賢啦，再加埋 AI 姐姐咧，咁total 有3個同事，咁又加埋一組人咧，又可以 afford 到少少嘅朋友仔，咁所以係即係尚算。我咁話都 OK 咩啊？喂，我本身我又有小編跟住助理，我擴充團隊啊！上年我刺激經濟100% 啦，你擴充咗唔止啊！我多一個同我哋一齊有拍嘢嗰個台灣小助手啦，你都見過啦。OK， 跟住然後我再多兩個團隊成員嚇。OK， 咁同埋如果係同我相關業務咧，有多位係幫我搞走嘅。OK， 所以咧。就我而家就可以打去呢一個嘅9188960926，係冇錯，91660926快好多，就可以買翻呢個格魯吉亞嘅紅酒啦。好啱，冇錯。所以咧就各位網友嗱，我同阿 Jackie 雖然個規模就略有不同嘅，畢竟係大台，我哋都用啲時間去追趕你嘅，但係都一齊努力嚇。OK， 係啊，呢啲叫做你追趕嘅時候，我又要跑快啲嘅，係咪先？你知唔知我哋自從你搞格魯吉亞紅酒之後啊，我哋都要跑快少少啊，因為咧我哋一直以嚟俾人話我哋冇實體嘅 product， 格魯吉亞紅酒喺香港賣㗎嘛，係嘛？即係。咁我哋咧喺香港咧，之前你見到啦，今年新年咧都有啲賀年產品喺香港可以賣。呢度我哋要多謝蕭生，係啦，蕭生嘅蘿蔔糕咧，我哋好似已經過咗個優惠期啦。咁聽翻蕭生講咧，都叫賣得唔差都叫做幾好okay。即係。係咁啊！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即係叫做話有所即係長進啫。咁但係即係我哋都要翻嚟，我哋講我哋個節目啊，大佬。你知唔知我哋呢個節目近排咧有個好大嘅危機出現咗啊！我哋越嚟越接近呢一個1月20號。之前我哋搞笑談經濟係因為驚中國經濟咧開始有啲即係差嘅時候咧，我哋就不如輕輕鬆鬆笑咗佢就算。喂，而家唔係喎，一劍拔弩張喎，我哋點算啊嚇？我今日咧 Jackie 就好勤力嘅，今日 Jackie 咧就懟咗好多功課俾我啦。我發覺，但係即係好唔開胃，有冇搞錯啊？你揾一份講好啲啊？你份都唱衰嘅，咧即係唔係辦法喎咁樣。嗱，阿 Jackie 峰咧就 send 咗包括 Wall Street Journal 數篇啦，咁就 Financial Times 又有啦 ，Bloomberg 之前都有啦。今日夾埋少少其他媒體夾埋，喂係真係冇篇唱好啊！大力唱淡，你有冇搞錯？揾人哋偉大主席啱啱發表，偉大主席喺嗰邊攞唔切，偉大主席啱啱發表完偉大演說，係咪先？你喂，以往慣例都拍手助慶一下，係咪？唱好少少，哇！簡直直情係咁狂插咁嘅樣，你話真係情何以堪啊！你話真係。係啊，但係我想講咧，新年賀詞都係一個值得去問嗰個問題嚟嘅喎。你記唔記得咧？1月2號咧，嗱我哋今日會講，一定會講呢個彭斯嘅。但係我哋唔講彭斯之前咧，講咗1月2號咧，我冇記錯，即係阿習主席大咧就係發表咗個新年嘅賀詞。然後當日出到街嘅時候咧，你記唔記得
突然間我記得港股係沽咗落去噶嘛。咁然之後我睇嗱，我就好衰嘅，我睇自由亞洲新聞咧就話個賀詞入邊咧好似有啲字眼唔係咁好，咁所以咧就大家有啲危機。然後我再聽呢個 Rega Finance 嘅時候咧，阿顧老闆就話咧聽到基金中人咧就好似見到咦好似中國接貨喎，咁不如我哋就即係沽落去啦。最後沽咗香港成400-500點落去噶嘛，即係究竟發生啲咩事啫？佢面對住經濟危機咪好咯，佢終於肯對症下藥咯，做乜炒落去啫？你哋最衰係你哋班香港人分佬，哇，係咯。嗱，喂，你即係你講翻1月2號，即係上個星期四嚇，上個星期係咪星期四啊？星期四左右啦，個市掉落去啊嘛，係嘛？你講緊係啊。哦，唔係你即係睇你用咩角度去睇嘅啫。嗱，都話噶啦，你睇港股。即係我同大家分享一下，即係好似我哋睇事物咁樣，即係你要用你有開心嘅方法睇，有唔開心嘅方法睇。你要諗翻個港股近嘅係由17,000點升上嚟，遠嘅係15,000點升上嚟，係咪？你要諗翻我哋嘅痛苦嘅日子，你就會珍惜而家美好嘅時光。19,000 OK 啦，係咪先？咁跌嗰幾百點豪俾佢啦，你咁樣諗咪開心啲咯。嗱，呢個呢，就係其中一個笑談方法。咁咧就因為我有時都會久唔久要客串啲港股節目咧，其實就大家都唔係好中意嘅嚇，因為即係講真話比較難聽啲啦，係咪？咁啊，你話認真分析，唉，即係一匹布咁長，即係我用經濟角度，我哋陣間慢慢講，先講翻同近啲同 Donald Trump 有關嘅。Donald Trump 一上完之後，個美金超強，係咪？即係都話呢個全球去美元化係冇美元化，係咪？你想去美元化，你俾我係咪先？全球爭美金，跟住然後個人民幣亦都有序咁貶值嚇。呢個我哋喺同阿博士嘅集節目講過啦嚇。我哋其實好多 topic 咧，我哋都係即係都好連貫嘅，即係同阿博士無論 KFC 或者係經濟佬咁樣，我哋講過係會有序咁去貶值啦。嗱，咁而家放咗風啦，好啦，當你經濟數據或者經濟前景，橫睇、掂睇、左睇、右睇都唔會特別好，公司盈利橫睇、掂睇亦都唔會特別好。咁即係話你揸住個資產冇乜嘢變嘅，淨係個幣值咁變，咁你揸唔揸？咁你都沽啦，係咪先？咁呢個嘅沽壓係正常嘅，即係我想講沽壓係正常。而家港股係硬淨嗱，所以你調轉咁睇，你話喂港股跌幾百點，我講想問你，佢17,000升上嚟升啲咩咧？係嘛？政策。願景願景由1949年已經要開始 sell 願景㗎啦，係咪先？1949願景，中國人站起來，中國人站起來，1949年已經要站起來㗎啦，係咪先？喂，冇個願景係冇變過嘅，係嘛？咁你話2萬點跌翻落去啊？咁點解17,000點升上嚟咧？係嘛？所以咧，我覺得咧，港股嗱，當出邊嘅普通嘅股評人。可能係有啲覺得，哎呀，或者有啲投資者覺得，哎呀，點解港股咁弱，跌幾百點啊咁樣？我調翻轉，我哋正面嘅，點解港股咁強嘅咧？點解可以企喺19,000點咧？我終於知道點解。啱，係啦，即係而家你話俾我知。而家我覺得好啊！呢個角度以後我哋就咁講，就係挺住，係硬淨。哇！你仲係咁高，叻仔。咪就係咯，係咯。點解？但個問題就係我哋都解釋唔到個問題就係啦，係咪北水咧？嗱，因為有個講法咧，如果聽顧老闆嗰個講法咧，咁就係話，喂，因為即使個沽壓係嚟自外資都好，咁但係咧啲北水係咁把聲落嚟啊嘛，佢肯過嚟買嘢啊嘛，咁所以就買翻上去，咁咪將啲貨套翻出嚟咯。呢一個會唔會？但呢個講法都講咗幾年啦，北水大佬2024年係啲北水，你睇下係北水首先就走咗，唔係有係極大量嘅北水落嚟買港股嘅，呢個係嘅，係啦，所以咪解釋到點解可以由15,000點升上嚟17,000點升上嚟19,000點咯，係嘛？咁你喺冇外資嘅情況，你梗係得內資噶啦。OK，好啦，咁但係咁要解釋翻就係話咪點解咁硬？點解跌咁樣咁硬淨嘛？即係我哋頭先個 flow 係點解咁硬淨嘛？咪嗱用翻，因為唔跌得落去咯，跌落去會散噶嘛。咁以下僅如我哋啲北水買咗嘅嘢，咪再資產貶值咯。呢個係個動機啫，即係話我哋都知道佢要頂住嘅事嚇，頂住嘅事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嚟緊仲有一堆新股要上市嚇。咁但個問題點解頂到嘛？之前我哋唔知啫，啲人可能話，只你陰謀論啫，又話托市有冇證據啊咁樣。喂，你啱啱 send 嗰兩篇
就咪講出嚟咯。係啊，你講有一篇係路透社嗰篇啊，係啊，我想講呢一篇咧，我到而家為止咧，我都唔知係咪真嘅新聞嚟㗎。嗱，不過咧，路透社咧，咁我哋都讀一讀啦。路透社咧就啱咗整一篇新聞出嚟咧，就係話而家有一個獨家嘅報導啊，咁啊路透社好叻叻咁樣。咁然之後咧就話要求大型嘅基金公司咧就嚟緊咧就唔能夠限制佢拋售個股票。就知情人士報道咧，就有最少4家嘅大型嘅公募基金公司上週咧就接到上海同埋深圳證券交易所電話，窗口指導，要求佢哋每日買入嘅股數量要超過賣出嘅數量。哇！即係你可以賣，咁但係你賣出嘅總值如果超過買入嘅總值呢，佢要按照交易所嘅指導，好快咁樣增加倉位以填補缺口。sorry， 我聽唔明。咁佢係咪即係叫我哋只能夠推上唔俾推落？佢咪用咗一大堆嘅説話話俾你聽，你只能夠買好，唔能夠買差呢？買嘅要多過賣嘅，咁得咯。其實 financial times 使乜搞咁複雜啫？就係窗口指導，買嘅要多過賣嘅，買貨多過沽貨就係咁啦。係啦，你買貨多過沽貨我唔緊要喎，佢個意思係嗱，佢計量定係計值先，咁啊爭好遠喎。嗱，你話計量嘅，我咧就好簡單嘅啫，我就買咗10手恒大，賣出咗1手匯豐咁樣，咁 OK 啊，係咪先？咁咪都叫買多過賣，咁呢個得唔得咧？定係佢講到明佢要係即係出到嚟係要即係個數字上面，我哋一定要買入嘅多過賣出嘅咧？嗱，見到呢啲咁嘅新聞咧，嗱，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啦，即係我哋經驗啦，我哋冇內幕消息嘅，係咪先啊？即係可能你問下懵翁，可能佢熟啲。咁啊，第一咧，呢啲消息咧唔係新鮮新聞嚟嘅嚇，就即係最早期有歷史文獻考究咧，都係1516年，即係 A 股大股災腰斬嗰時候啦嚇，嗰時係誕生呢個唔俾惡意沽空啦。拉成大隊去鏟上啲證券商度啦，邊個搞到個股票咁樣嘅咁樣，所以呢啲我哋唔稀奇嘅，亦都好配合呢個計劃經濟，係嘛？計劃經濟就係話佢滿意嘅，唔係，其實呢個唔係計劃經濟，呢個中國特色的市場經濟，就係佢升嗰時，佢靚，佢開心嗰時，咁就有利市場經濟。當你跌，你唔好，你沽貨嘅時候呢，佢就計劃翻經濟，就計劃經濟翻嚇。OK， 所以係好有彈性嘅自由市場嚟嘅，所以嗱，你話你沽好，你問得好啦，究竟沽貨定沽值呢個都唔係答案，答案就係究竟最尾個市升定跌。個市升嘅話，我話知你沽乜鬼嘢都好，你嗱，即係我明啦，你點沽都得，你沽對升就得啦。你沽得係啦，好 OK。你可以沽，但係佢要升。你可以沽，係啦，冇錯。所以點解嗱？所以而家19,000你跌嚟覺得好差啫。我都話佢17,000升上嚟，係嘛？佢17,000升上嚟，其實佢沽咗好多噶啦，其實都已經好叻噶啦呢班人，即係經已沽到咁多，係咪？落個指令就係你想沽貨嘛？嗱，咁點解要沽貨？都冇錢咯。係嘛？你冇錢，你沽貨得嗱，沽到佢升咁得。咁而家的確係㗎。你諗下15,000沽到17,000，17,000沽到23,000添啦，係嘛？你用23,000跌翻落嚟，梗係覺得哇，好似唔係好掂咁樣。嗱，呢個第一，你從低向上望 ，OK？ 譬如港股上年升咗19%㗎，10幾%㗎，係嘛？所以呢個 rules number one 一定要用低向上望。rules number two 唔好同人比較。係啦，你唔好睇 Nasdaq， 唔好睇道指發生咩事。冇錯，同埋又係好，我哋好早同大家講過台股啊嘛，唔好睇台股。係啦，琴日或者你節目出街嘅今日，台股升600點，成交4,000億台幣。冇呢件事，唔好理，中國一部分。台股唔存在，係咯。咁啊，邊度有升市？台股升得唔錯。冇錯啦。嗱，只要你用一招，港股嘅成交額即刻升1倍。就係台股係港股一部分，咁咪得咯，係咪先？使咩咁分啫？啱啊！中國最大嘅晶圓製造商知唔知邊間？TSM 係啦，冇錯啦，咁咪得咯，咁樣即係講笑，即係但係嗱呢個第一啦，就我哋講翻嗰個即係基金唔俾限制拋售呢一樣嘢啦。OK， 咁嗱就係都話呢啲其實不嬲都存在噶啦。
即係唔俾沽呢樣嘢嗱都存在。咁就嗱仲有佢話接到呢個上海證券交易所電話，就要求佢首先你講嘛，就話買嘅量要買嗱，即係我覺得唔需要有技術性考究，因為根本都唔係 rules 嚟嘅，即係佢唔係寫出嚟噶嘛。你估佢真係打電話 number 啫嘛？係啦。咁嗱呢樣嘢咧，我覺得同好多嘢都好睇齊喎。譬如話債券啊、匯市啊，其實都可能咁樣噶，即係突然之間咪窗口指導你咯。咁即係我哋係睇笑話啦，因為金融市場係唔可以咁搞嘅，大佬係嘛？唔可以話嗱，即係譬如人民幣咁樣，我俾佢有序貶值啦，咁咩叫有序貶值咧？突然之間急升，譬如突然間咪升個737嘅，嗱可能又接電話噶啦 ，OK， 跟住然後個債券嘣一聲，個10年債息穿咗嚟落，可能又接電話噶啦，哇！大佬咁樣聽電話法，真係你做啦呢份工，唉真係。但係我就唔同意你嘅講法啦。邊個話金融市場唔可以咁樣做㗎？正所謂英國嘅金融時報啱啱都做咗個報導出到嚟啦。嗱，嗰個報導咧係嗰啲星期日金融時報。你知 FT 咧星期日咧佢唔會淨係做呢一個即時新聞嘅，佢會做少少新聞古仔報導嘅。咁啊，佢訪問咗啲北京老闆啊，就係嗰啲中國老總啊。咁啊，嗰啲中國老總講啲乜嘢咧？佢話咧，原來去睇翻咧《金融時報》，去發現咧喺80間喺上海同深圳，即係啱啱頭先你窗口指導打嗰幾間公司啊，嗰個嘅深圳同埋上海嘅交易市場入邊咧，80間公司入邊都有一啲高層職員咧係俾人，佢用個字咧叫做係 detain 過。即係佢係有俾人拉過、拘捕過，所以其實你啲西方世界嗰啲咧窗口指導，你唔好以為打個電話唔使有咩影響。而家金融時報就話俾你聽，冇問題㗎，係控制到㗎喎。你睇下80個老闆都係咁樣俾人拘捕咗，所以你唔好以為窗口指導係冇用㗎。唔好諗住打電話嚟即係諗住放貨係冇所謂啊。其實係我哋會調查。要做好嘅監管啊！呢一啲其實佢都直頭金融時報啲老闆都話啦，喂點算呢？即係佢哋自己都望住自己今時今日上市嘅公司，佢都發覺原來我哋都犯咗幾多法喎。咁其中一個老細咧就話啦 ，My friends are getting squeezed from all sides， 市場又沽緊我哋，呢邊又喺度查緊我哋，係咪先 ？I accuse you of violation in my region， 我而家咧就要 make you pay 咁樣，哇！真係好慘喎佢哋。我諗呢件事咧係源自於上年9月嘅，即係9月咧突然間咪就急升啦、爆升啦 ，A 股3600啦，港股升到23000啦，咁我哋都經已係都笑談咗好幾集啦，係咪先？即係笑談到肚都攣咁滯，咁啊睇住你爆啦，即係睇住你急升啦，然後睇住你急跌啦咁樣樣。咁呢個急跌咧，我諗係一定要有人孭飛嘅，即係實在太戇居啦，實在你將個市搞到咁樣樣，即係你。我哋成日都話一直等你要出招係嘛？即係冇可能你咁樣出招方法噶嘛？係咪？咁你習主席一定唔會孭鑊噶啦，我哋都講過啦，你一定揾人孭鑊噶啦。咁你下邊咪層層咁壓落去咯。咁你最尾邊個做到個股市咁核突？嗱，即係如果你覺得個市唔核突呢，可能係你見慣不怪嚇。但係我幾肯定，對於外資嚟講呢，係 what the Holy smoke 咁樣，突然間又好似 Holy smoke 咁樣樣，嗰時咁搞法，邊搞啊？冇得掂嘅，即係其實係好核突嗰時。咁你就有人孭飛，最終負責嘅咪就同股票有關嘅金融機構咯。嚇，咁呢啲我哋都係我哋猜度啫。咁啊，Jackie 今日 share 一篇文章，哇！原來80幾個證券交易所嘅高層拎去拘留嚇。咁嗱，但係又咁講，有啲係罪有應得嘅。我哋又諗翻轉頭啦。雖然呢篇金融時報佢即係例如嚇閩南郎嗰啲咁樣係嘛，即係過嚟去呃咗人哋補貼嗰啲簽個借貸嗰啲，咁嗰啲係罪有應得嘅。呢個係嗱呢個其中一 part，但係嗰 part 咧嗱，我唔知我有冇睇漏啦，我就見到冇講呢樣嘢嘅 Financial Times， 就係嗰時候大家唔知記唔記得當時出嘅招數啦。嗱，可能好多都唔記得咗噶啦，即係大家而家仲記得係咪發長債？唔係啦，當時嘅招好似好勁嘅。就係話你啲上市公司，可能你拿住一堆你啲咪即係冇流動性嘅垃圾股票啦 ，OK？ 你可以拎佢去換一啲嘅拎去中國國債，係啦，拎去中國國債，你潘功勝嗰招係啦，
係啦，咁然後你咧可以優先咧就問銀行借錢，但你借錢嘅用途咧就只能夠係我嚟回購。咁你諗住實掂啦呢招，係嘛？個市實升㗎啦，點知估唔到8-9幾間公司，我走先啦，係咁先啦，咁樣可能聽完阿 Kidney，跟住聽完蘇豪喂我走先啦咁樣，咁呢啲咪而家出嚟要孭飛咯，係嘛？但係嗱孭飛有冇幫助咧？其實係冇，我就認為就冇幫助嘅，因為我哋諗翻個根本，點解呢班股東係要走先？佢哋都嗱，我唔係話同情佢哋，但你要了解佢哋而家身處嘅環境。第一，冇生意做，好難做生意。跟住然後好多都資不抵債，呢個唔稀奇啊，係咪先？因為好多一定係投資咗房地嗱，我唔理其他普通業務啦，投資房地產啲一定瀨嘢先啦，一定瀨嘢噶啦。咁我拎住啲股票，我又估唔到你個市死咗嘛。咁我點咧？我要發債，冇人會同我買債，因為全部買晒國債。咁好啦，買到一厘幾嘛，而家係歷史性新低。我真係周轉不靈，我要揾銀行借錢。咁銀行又唔借俾我，而家個問題嗱，同埋嚟緊會重大。我哋陣間先講陣間。如果我係一個就嚟破產嘅公司 ，OK， 我想問銀行借錢，咁通常銀行會點樣啊？咪會好高息 charge 你咯，即係大耳窿啊嘛。好啦，但係而家央行要減息喎，咁啊頭都大晒啦。我係銀行的話，你譬如某公司信貸 OK 嘅國企問我借一億咁樣咁我俾兩厘息啦，我算啦係 OK 啦，咁佢都唔會走我數嘅。喂，呢間公司佢係周轉不靈嘅喎。我起碼咪 charge 翻佢10厘先啦，唔得喎，而家話要減息喎，咁你借唔借啊？盡量都唔借啦。嗱，其實令到呢班咁嘅上市公司呢係更加難揾錢嘅。咁我有咩辦法啫？喂，你突然間俾我去拎我啲手頭上啲股票去借錢，咁我梗係立錢走噶啦，大佬，係咪先？所以而家就面對一個咁嘅情況。咁所以話呢，你可能拉翻佢啦。佢有咩可以講啫？佢話啲錢就用晒啦。一係填氹就填氹，出糧就出糧，係咪先？咁啊，如果你攞得翻錢，咁你咪攞去咯，係嘛？咁你係成功用，但係你調翻轉嗰啲都係白手套嚟嘅啫。我覺得你而家拉緊嗰啲都係證券公司幫你去將嚿錢攞出嚟嗰個啫。佢估嗰啲，你估係估 CEO 自己嘅貨咩？CEO 自己我都冇貨㗎，係咪先？個貨係基本上係後邊班老細㗎嘛，班老細咪呢個時候解套，咪攞咗嚿錢出嚟。嗱，首先你咪話講到即係好似阿八囧條片咧，即係咪總有啲人係最尾落格咁樣㗎嘛？嗱，呢個咧。就可能會解釋到點解明都唔俾沽啦，點解都會跌嘅呢個市？點解都會沽到呢？係嘛？咁梗係有鬼啦！呢個係呢樣嘢，即係嗱好多我冇實質研究，但係你諗都諗到，即係憑我少少證券經驗。OK， 譬如話我唔俾沽，我借啲貨俾你得唔得啊？我冇沽啊，我最俾 Jackie 啫嘛。咁你又唔係公開唔俾沽空，咁你唔係沽空啊？係嘛？我有貨噶嘛，我借俾你啫嘛。又或者我壓咗啲貨，係嘛又得。又或者我真係沽咗啦，沽咗啦，沽錯咗，冇啦，跟住我走咗路咁樣，即係總有方法。咁你只不過就係個證券行肯唔肯同佢沽？好啦，一個例子，我哋就用翻八囧嗰條片嗱，即係活學活用。我係上市公司，我有一億貨要沽，死都冇人買噶啦，咁樣或者沽就會冧噶啦。咁我同證券行講嗱。我係破產嘅啦 ，OK， 我即係爭人周身債咁樣啦，呢個1億 ，OK， 我立翻2000萬啫，你估得幾多？其他啲你掟咗去，咁你係證券行，你都就係冇得撈噶啦，咁你係咪最尾搏一鋪啊？係咪仲埋？同埋調翻轉，我估咪咩咯？我估完就我2個月之後我都唔喺呢間行做咯，我有咩所謂啫？係啦，係啊，咁所以就可能會解釋到點解個股市而家搞到咁嘅樣咯，大佬。即係所以我睇完你嗰篇 Financial Times 即呢2篇報道啦，包括就係話即係有小道消息叫啲即個重點係話叫啲大型基金唔沽貨，呢個經驗唔係新聞啊！我哋要關注嘅點解叫佢哋唔沽貨，到時仲可以跌啊嘛，係咪可以跌翻轉頭？咪就係頭先所講嘅嘢咯，係嘛？咁然後好啦，咁佢拉人啦，拉人解決到問題咧，咁佢解決唔到問題。
係喂，但係如果我哋講解決呢個問題都好咧，即係另一個我哋都睇翻咧，就係話喂，而家我哋嗰個沽貨嘅情況咧，咁我哋都要問嗰個嘢㗎。喂，我哋點解要咁差睇落嚟咧？其實我見到 Wall Street Journal 做咗份好勁嘅報導咧，好搞笑喎！佢係無端端去睇翻咧，唔知做乜鬼無端端數人哋即係近排一啲業績咁樣咧，睇翻整個成個全球又好，或者呢一個嘅美國都好啦，今時今日嗰個嘅情況，哇！其實個 Wall Street Journal 真係話翻俾大家聽，個美國個中國嘅經濟真係都幾差喎。佢話係突然間喺呢幾年咧係唔見咗18個 trillion 嘅經濟，係比過往更加之為多。唔係，你嗰個18嗰個咧係恐怖啊！嗰、嗰個係地產蒸發咗。你睇翻我嗱首先呢篇嗱，我哋今日講唔晒呢篇 Wall Street Journal 係好邪惡，簡直係超級邪惡。By the way， 我認為咧好快會制裁佢噶啦，下架唔係啊，直情要制裁佢，實在太過分呢件事。Wall Street Journal 係邊個㗎？Wall Street Journal Jeff 係咪 Jeff Bezos 嗰個？唔係嗰個華盛頓郵報有佢先。好啦，嗱，首先咧，大家見畫面上面，我唔知你撳唔撳到出嚟啦。佢嗰幅嗰個報導嘅中間個 logo 都經已係離實，經係要即實在太中國人實在太憤怒啦。佢係將一個5星期，然後整成一個走下坡咁樣嘅，即係佢將個5星期咧係唔係一個長方形嘅旗，係變成一個三角形左右，就中間整條線咧就係走下坡咁樣嘅。嗱，呢個真係已經係極度唱衰。係咪？即係我覺得係要出聲嘅。好啦，咁成篇文章就好詳細去分析而家中國有幾大鑊。咁我哋講唔晒嘅。呢篇文章簡直係一個 lecture 嚟嘅，可以講。嗱，咁啊，但其中阿 Jackie 提到重點咧，就係話喺呢個房地產危機又好，呢個風暴裏邊，暫時蒸發咗嘅財富，講緊中國係18萬億美金，黐線嘅，唔係，喂，我睇我用眼花，喂，呢個即係你話有冇老屈嘅成分，都唔敢講嚇，但係喂，即係18萬億，即係而家根本就係算啦，反正嗱，即係而家點咧？而家就嗱放狗鬥咬啦，嗱，你都係亂咁啲數，大家啲數都係亂咁講嘅啫嘛，係嘛？你又話你有 GDP 增長咯，你 Covid 都有增長咯，咁我咪話你冇咗18萬億咯，即係大家根本就鬥吹，即係大家都證實唔到啦，係咪先？係嘛？喂，咁就睇下邊個嘅殺傷力同埋影響力夠啦。OK， 咁如果外資咧，我見到呢篇文章咧，喂，你打個半價都恐怖啊，大佬！18萬億半價都9萬億，9萬億美金，70幾萬億人民幣，你 GDP 60%喎。但係呢個數字唔會係假㗎嘛？唔係佢你 prove 唔到嘅呢啲數字。哦嚇係㗎，咁你做乜報出嚟啊？唔係啊I mean 唔係我哋，I mean 係華盛頓郵報做乜報出嚟？擺到明係玩嘢嘅啫。佢係華爾街日報，係啊，用心險惡啦，咪就係嗱。所以我哋呢啲節目一定要將呢啲咁嘅可惡嘅華爾街嘴臉撕破，係咪先？居心叵測。我睇完呢份報道，你知唔知我嗰日啊就 send 俾你嘅時候，我話哇，都幾差喎！嗰個經濟做到出嚟嗰個情況係，我搞咗一陣，我終於可以將成篇報道嗰個畫面擺咗出嚟，你慢慢睇。你見到嗰個5星期跌咗，頭先我就撳兩下個掣咧，我發覺我自己個畫面都冇埋。feel 到辛苦晒，係好。有時我哋做個幕後，我哋就知道嗰個煩惱。嗱，佢呢個就佢嗰個比較咧就好絕，即係點講咧，好驚嚇嘅驚慄片嚟嘅。咁佢就將18萬億同好多嘢比較，譬如話，就算你比美國金融海嘯啊，比美國嘅房地產爆破啊，喂，都可能都係講緊10萬8萬億啫。08至09年佢就話6.5個 trillion 嘅啫，跟住然後咧另外一個 household wealth destroy 就係用咗11個 trillion，都係少過而家嗰個情況。然後 total 個 China stock market 係12個 trillion， 咁如果樓市嗰度唔見咗18個 trillion， 喂，呢條數啊真係好似好大。其實呢啲嘢咧，即係唔好話講到我哋其他節目啦，即係淨係講笑談中國經濟第一集啊。其實我哋都講呢啲嘢啫嘛。即係我哋就想問翻 Wall Street Journal 咯，What take you so long？ 係嘛？你咁耐先講呢啲咁嘅嘢？OK， 我老細未沽完貨啊嘛，我老細未轉位啊嘛，係咪？而家我老細嚟緊，我老細邊個啫？喺法理上仲係拜登，咁而家成個咁，但係全世界包括拜登自己都唔當自己係老細啦，而家
係咪啊？拜登都唔知自己係咪做緊總統啦。你見到係 Donald Trump 一當選啊，喂，成個風氣係去到變本加厲。嗱，講真，去到拜登上年嘅下半年咧，我哋都見到開始唱衰噶啦，係咪？開始唱衰啦，即係譬如話 GDP 啊，係咁玩啲咩修訂遊戲啊，係咁係舊時一出嚟就話你唔得咁樣。哇！但係年初呢幾份，喂，人哋新年你都講啲好説話，大佬，哇！你咁樣佢踢爆發，好啦，嗱，我哋認真看待呢個數字，其實嗰啲咩 message 咧，其實就係我哋所講啦。咁會唔會係佢聽咗我哋節目咧都有可能？唔好喎，咁樣嗱，聽你講啫，聽你講係啦，就唔係聽你講。即刻望翻作者，咦唔係喎，作者中國人樣嚟，Ming Lee 喎，疏。佢聽啲，佢梗係聽嗰啲啊，即係大陸台高線慢係啦，唔關我哋事嘅，係啦，聽佢哋講嘅。大家好，我係 Kelvin。由於香港嘅罪案越嚟越嚴重，騙案橫生，保安局局長講，1至10月每日超過100宗騙案，增幅超過50%。講過係咁就好啦。CC 工作室懇請大家盡量提高警覺，保障自己嘅私隱財產，唔好俾啲匪徒有機可乘，唔好再加重政府嘅負擔。Patreon 馬上轉私隱設定，電郵、社交媒體更換密碼。如果你認為你任何一個賬戶有風險，直情成個鏟咗佢，包括 WhatsApp、Signal、IG、TG 等等。盡快將所有資金調離危險嘅地方。你對我哋嘅支持重要，但你哋嘅安全更加重要。盡我哋嘅公民責任，打擊全香港最大嘅犯罪集團，人人有責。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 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各位網友，如果想獲取更加多關於財富增值、理財投資嘅資訊，歡迎加入財富 BB 班。購買方法有3種：第一，成為財富 BB Club Patreon 嘅會員；方法2，喺現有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裏邊有一個新嘅財富 BB 班嘅 Tier， 連埋大伙85折優惠。方法3，喺 Patreon 裏邊嘅 Shop 商店單購2024 2月版。今日開始理財投資，我哋喺班上面見啦。即刻望翻作者，咦唔係喎，作者中國人樣嚟，Ming Lee 喎，疏。佢聽啲，佢梗係聽嗰啲啊，即係大陸台高線慢係啦，唔關我哋事嘅，係啦，聽佢哋講嘅一個，首先就係幾個重點，就係成個中國經濟，你咪建基於房地產之上啫嘛，呢個好聽啲嘅講法，其實就建基於債務之上。再難聽啲講，其實就建基於一個泡沫之上。而呢個泡沫，嗱，任何經濟體系咧都可能有泡沫成分。佢呢個泡沫係大到史無前例咁誇張嘅。OK， 因為講緊係18萬億，係即係18個 trillion。OK， 咁呢個係即係極度誇張。佢咪寫咗俾你聽咯，就係中國嘅 GDP 咯，2024年。呢個蝕晒啦。你都可以話美國金融海嘯嘅時候咧，嗰個 CDS 咧仲大，都係嘅。但係你要即係始終 CDS 咧，嗱你 CDS 爆咧都係對到嗰幾間公司爆啫嘛。嗰個次按咧都有影響民生。但係喺個金融方面咧，但係個 CDS 冇特別，即係冇影響到民生嘅。即係譬如話你冇錢還咁樣，咁你咪間樓咪爆咯咁樣之類。咁但係同中國今次唔同，中國今次嗰個成個房地產係差唔多全民負債啊嘛，係嘛？你當時美國都係一啲負擔唔起嘅人，佢去買一啲佢唔應該買到嘅樓嚇，但係個樓價冇谷到天價咁高啦。仲係有人負擔得起啦，咁跟住中國嘅問題就係佢個樓價谷度係正常，大部分人都負擔唔起，但係要孭上一個房債。
同埋唔單止添啊，因為房價咧喺大陸嚟講咧有另一個生活意義噶嘛，就係結婚之前要買樓噶嘛。所以呢幾年結婚嘅人或者之前積落嘅人，其實有好多係孭咗層樓喺身嘅。咁而家跌咗落嚟要供樓嘅話咧，其實就真係即係淆底當中啦，亦都唔知發生啲咩事啦。咁然後我哋就話喂，整體個債務有幾大咧？下邊華盛頓郵報有一條新嘅數，嗰條咧就係 debt to 呢個 GDP ratio。我覺得呢一個先至係最反動嗰個啦。大家都知啦，中國爭咗好多錢啊，爆雷爆得好緊要啦。爆完之後咧，你冇所謂嘅，咁最多咪還咯。美國又爆過，歐洲又爆過。但係我哋個問題就係過往華人媒體係成日喺度鬧一樣嘢，喺度笑噶嘛。美國啲經濟借翻嚟嘅，印銀紙印出嚟嘅，然後個國債係非常之多嘅。咁然後講翻債 to GDP 嘅 ratio 咧，其實過去的確真係嘅，美國咧係遠超於中國嘅嗰條線。咁如果大家睇到咧，藍色線係美國，灰色線係 Eurozone， 紅色線係中國。你喺2000年嗰陣去睇咧，你發覺美國國債咧係遠比中國嘅即係債務 to GDP 為多嘅。咁所以嗰陣時你笑呢個中國咧，笑美國咧係好合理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估唔到原來喺15之後慢慢接近到18嘅時候咧，個 debt to GDP 嘅 ratio 咧，中國已經係慢慢爬近緊美國。即係我哋啲華文媒體仲係停留緊2008，然後嘻嘻哈哈啊，即係中國搞奧運好叻叻嘅年代。其實我哋已經爬咗出嚟，而最恐怖嘅地方係咩咧？原來喺2022年咧，我哋見到美國嗰個嘅 debt to GDP ratio 已經係交叉位，而家中國嘅 debt to GDP 係高過美國同 Eurozone。呢個先至係嚇死人喎，大佬！我哋唔係成日話美國佬借貸嘅咩？咁而家轉咗㗎啦噃，轉咗㗎啦，大佬！即係其實而家撐嗰個，即係而家，因為而家仲係要強硬地去講東升西講啊嘛。好多就好似你咁講，其實佢仲係用緊。可能係都唔係好耐之前，可能4-5年前嗰度 mindset。4-5年前就係譬如話美國所有嘢都係經過債務啊。OK， 唔係話錯，但你唔該你照下鏡先啦。即係你嘅債務啊仲 Q 大鑊，而你嘅泵出嚟嘅更加虛啊嘛。即係譬如你美國係佢借錢，但佢泵到乜嘢呢？佢泵到個市場經濟出嚟，佢泵到個金融市場出嚟，泵到資本市場出嚟。而呢個市場令到佢繼續可能有好壟斷嘅技術啦、科技啊、AI 啊、電腦啊、晶片啊等等等等啦咁樣。好啦，咁你泵出嚟嘅咩呢？哦，樓啊，然後產能過剩嘅傾銷，谷唔起嘅內需係嘛？喂，人哋借啊，你好啊，你當人哋借。咁人哋係咪借到得咗嘛？起碼人哋有個借貸，因為有個消費喺度嘛。起碼你咪民間有經濟啊嘛。起碼人哋借出嚟係有個消費。我唔贊成係借，我唔贊成成個消費都係借出嚟嘅。但有部分係即係有部分消費建基於借貸，呢個都係事實。咁但係而家更加大鑊嘅就係你成件事都係借出嚟，但你冇消費喎。咁啊邊個仲撞大鑊係嘛？所以而家就咪佢個藏富於民嘅角度咧，就爭好遠啦。美國成個經濟政府唔係火車頭嚟㗎，所以美國個經濟一直就喺民間度。你做好個 facilitator， 做好部分嘢咧，美國經濟會重燃翻嘅。因為下邊啲人會自己無端端搞創新科技，亦都搞唔知啲乜嘢之後 ，Salesforce 都係呢幾年出現嘅啫嘛 ，Nvidia 都係呢10年爆起嘅啫嘛，係會唔知點解會彈出嚟。咁但係中國個經濟火車頭一熄咗咧，其實你發覺你唔知下邊落去揾民間嗰啲火車頭會同你講話我走緊資，即係我唔係同你做火車嘅。係啊，即係本身你啲錢唔係流走咧，其實都已經不斷咁樣放緩㗎啦。呢個唔係遲於今日啦，係咪？博士成日都講一口，你由80-90年代20、10、50，你係咁樣落嚟啊嘛，咁樣。咁呢個係隨住你嘅老年化啦，你嘅人口政策嘅問題啦，咁樣。咁呢個係 Part A 咯。Part B 係呢幾年嘅急劇再惡化，係因為你嗰個經濟模式都係出口製造業主導啊嘛。你而家咁好啦，中間你覺得唔得，我要谷爆佢，係嘛？10年前我要谷爆佢咁樣。咁於是呢，你明個 GDP 唔應該再有5或者8%，你係要有5至8%，你唔衰得俾人睇。於是呢，就落到地方政府就全部都借。嗱，我哋又用翻白軍紀錄片，你好好用啊，因為全部模式都係咁樣嘅。嗰個白軍紀錄片就係話你有個政策落到嚟，下邊咧就變咗凍翻你啲錢嘅。好啦，呢個 GDP 都係上邊嘅政策就本來可能當係好易啦。我哋 GDP 要保8個意思係
大家一齊發展經濟，係嘛？結果落到嚟變咗乜嘢呢？大家一齊圈地，大家一齊炒，同埋大家一齊動個大家一齊動政府，府，大家一齊借錢去炒地皮咁樣。好啦，爆咗，習主席一睇，哇，爆咗3條紅線，爆晒，再加 Covid 爆晒。OK， 咁點算啊？唔得，唔衰得，要繼續保五。咁嗱，你又冇咗房地產，咁點啊？狂生產咯，你邊度狂生產咯？係嘛？即係但係狂生產唔係冇人買噶嘛，唔夠咁多人買噶嘛。咁而家就變搞到咁啦，即係一步一步咁樣去越嚟越差落去啦。係，同埋睇翻咧頭先嗰條線咧，我哋覺得最大個問題邊度咧？大家話喂，疫情啊嘛，疫情做衰咗啊嘛。阿凡我諗下啦，疫情係邊年㗎？記唔記得？2020咯，疫情係2020啊嘛。嗱，你睇藍色嗰條線咧，你都見到㗎。美國同埋歐元咧嗰輪咧都突然間加咗債務㗎，因為2020其實就係我哋要即係谷錢出嚟救翻個經濟，因為疫情好大鑊啊嘛。咁所以你見到無論藍色、灰色、紅色都有條線彈出嚟㗎。但係你睇翻中國個債係幾時彈起嘅話咧，其實正正就係08年之後。08年嘅時候咧，嗰個債係冇升得咁高嘅。但係08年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咦，我哋心紅咗啦！搞完北京奧運啊，中國人站起來係時候借爆佢。咁你發覺由08年借到2024，呢個其實我哋一直都未講過嘅，就係我哋應該要 discount 翻08年去到今日嗰個中國經濟有幾多係以高槓桿做到借咗出嚟嘅嘢嚟嘅。有機會其實嗰10幾20年我哋係借爆咗好多錢嘅。咁所以你咪見到有陣時啊，博士咪成日話嘅，我係中國經濟幾時開始衰？博士個講法係08年開始衰。其實我開始越嚟越認同，即係都係08年之後出事。甚至乎我講個無聊笑話俾你聽啊！就係香港係咪成日話我哋中國人身份認同喺香港做呢一個咩香港民意調查咧？係咪我是中國人嗰個嘅？咁邊年開始跌個身份認同咧？就係2009嗰陣開始跌身份認同㗎嘛，即係最高峰跌翻落嚟㗎嘛。咁邊年開始搞國民教育嘅咧？2010。其實你會發覺。好似越搞越衰嗰啲嘢，一定係咁樣嘅，一定係咁樣嘅呢個嘢，係即係好似香港政府咁，越搞越多越衰嘅。OK，嗱兩點要講，咁啊第一點咧，你講個借貸問題，初時咧即係大家都借嘅時候咧就即係笑得你好開心啦，即係話你歐美係咁借，譬如08海嘯之後其實都係極度低息啫嘛，咁但係人哋就有個市場經濟叫做翻得翻嚟咁樣。嗱呢個係好大份，因為其實中國係不斷咁有咁講嘅，即係中共呢係佢學習能力係好快嘅，同埋因為佢冇包袱噶嘛，即係邊邊啱就啱行邊邊。我哋都成日講呢10幾20年嘅發展，其實中共好多係抄美國嘅，所以我哋後期有個説話就係話，喂點解唔得㗎？咁即有啲嘢真係美國就得，你就唔得咯，即係你要接受呢樣嘢。咁但係之前好多呢都得嘅原因就係因為美國唔 care 嗰時候啊，好啦，咁啊一齊揾錢嘅時候。咁咪一齊咯，譬如話你又嚟我哋度上市啊，係咪？你又搞科技啊，一齊搞製造業啊，搞全球一體化嗰時候，大家 friend 嗰時候啦，咁咪得咯。sorry， 咁而家就唔 friend 啊嘛。嗱，我又講翻個債務嘅問題，而呢仲有嗱，我哋咁樣講咧，講到好似話呢10幾年一直都惡化緊，唔係呢幾年係會面對一個前所未有、比以前更加大鑊嘅問題，係咩咧？就係中國開始點樣講好咧？尤其是呢1-2年咧，嗰個你睇過呢個債咧，同埋有樣嘢係黃金交叉咗呢幅圖冇咧，就係個中國嗰個債息咧係低過日本低過美國嗰個債息。係啊，我可以 send 埋呢一個咧，就係呢個中環11兆嗰幅圖啊。係啊，我哋中國嘅10年期債息收益率跌至歷史低點，似乎咧就係日本嘅債息都係1.11%，咁啊而家我哋1.167，爭少少，爭50個點小點咧，就同呢個日本看齊啦。呢個係即係以前咧。你個需求永遠大過供應嘅時候呢，無論係講緊房地產同埋製造業呢，中國係唔使擔心資本市場嗰方面嘅。即係咩意思呢？太多人想借錢啦，嚇！即係你只要肯借呢，就你肯借出去呢，就有人肯借嚇。咁譬如話係借錢開廠或者借錢起樓，
你08年之後係不愁噶嘛，不愁市場噶嘛，因為你08年之後成個世界死晒，你喺中國只要起樓，只要開廠你就實賺錢嘅，所以係不愁不愁借貸啦。咁所以佢用嗰個借貸量咧，所謂嘅社會融資或者係固定資產，唔係社會融資同埋嗰個新增貸款，就可以量度你個經濟個情況咯。呢個亦都係好少有嘅，即係我唔係用個息口，我係用嗰個 loan book。即係借咗幾多錢出去？今個月借咗2萬億，好嘢！下個月就借到1萬億，好嘢！咁樣樣，好啦。而家面對就係當個需求減少咗好多啦。需求有製造業嘅需求啦，或者個債爆咗啦。咁我哋唔好講原因先，因為太長遠啦。我哋就講現在就係，我哋都講咗好耐。即係當你個借貸嘅需求不足，你焗啲人去，你叫喂再借出去啦，再借去，谷唔起啊！一直都供唔起，咁你點咧？你就而家就要試減息啦。你試減息啦，但係美國個歐美市場唔同，歐美市場咧，你個息口去到咁上下低咧，一定會有人借錢嘅，係嘛？因為我覺得個經濟點都會翻嚟啊嘛。喂，你最 basic 嘅經濟，你都有1% 增長啩？如果你零息，假設你零息借俾我有1厘息嘅，我都可以唞氣啊嘛。係咪？係，同埋你零息啊！如果你喺自由社會，又開心好多添啊！你零息俾我分分鐘做少少投資決定，我就已經都叫做一個好嘅經濟決定啦。冇錯，係咪先？咁如果我哋進取啲做生意，你零息借錢俾我做生意，喂，其實真係唔差噶喎，分分鐘打個和。Exactly，呢個就係即係佢有個後遺症嘅，就係當你零息太耐嘅話，佢有通脹啦，咁美國面食緊個苦果啦。但係佢減到零息或者減到好低息嘅時候，你個經濟會慢慢養傷噶嘛。即係慢慢養傷，點都會有人借貸。因為我睇嚟緊將來經濟點都會有個增長喺度嘅。OK， 好啦，中國係完全唔同嘅情況，就係我就算俾到你零息，啲人都未必想借，因為個 expected return 係低過0嗰個先大鑊。就呢個，但係呢個我哋點解會有咁樣嘅 expect 咧？呢一個咧，我哋之後要講一講。但係個問題啦，我哋而家知道中國嘅經濟係差啦，咁但係咧，咁啊呢一個會大鑊喺邊度咧？我就真係睇翻 Wall Street Journal 咧另一篇嘅報導，呢一個咧就係純粹預警嚟嘅啫，因為我好快就會講完呢一 part 噶啦。就係咧 Wall Street Journal 已經講到明噶啦，睇翻咧就係過往嚟緊第一屆特朗普任期入邊咧，中國係有大量稅客喺美國嘅。咁個原因咧就包括有 Nike 啊，或者其他呢啲咁嘅公司咧，就話唔想搞咁多貿易戰。咁但係咧，去到呢個時候譬如話 business 類似 Apple 啦、Nike 呢啲咁樣嘅嘢咧，就開始已經覺得咧，中國唔再係佢呢一個咁樣嘅 fantasy land 啊，唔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幻想嘅地方，冇呢一個咁大嘅經濟效果。咁所以咧，就未必會再幫呢一個嘅即係中國做說客去頂住特朗普啊等等嘅問題。嗱呢一個時候咧，我覺得我哋時間無多咧，就落翻另一條新聞啦。就係個問題係啦，我太多。咁但係有條友而家就過咗嚟。喂，都要講兩句嘅。頭先你講，即係我哋見證住呢樣情況啦，係咪？即係我哋都唔係先我自己唔算先知先覺啦。嗱，咁因為16年經已選 Donald Trump 出嚟噶嘛，佢經已做緊呢啲咁嘅嘢噶啦嘛。咁但係19年當佢打貿易戰嗰時候，咁我啱啱開始就每日直播啦。咁我就見到成個勢，喂，唔對路，美國唔係 Donald Trump， 係美國原來就以你中國為最大對手，已經成為咗個國策。而家你講呢樣嘢，大家覺得人都知啦。19年唔係嘅，我諗 Jackie 都熟啦，係咪 Jackie 都知啦。喂，我唔知 Jackie 有冇講呢樣嘢啦。咁當時我係節目講呢樣嘢，我哋少數地大多數中覺得係 Donald Trump 玩嘢啫嘛，佢做生意啫嘛，係嘛？跟住好啦，去到拜登當選啦，係嘛？咁諗住，拜登之後咪會翻親中咯？咪唔係咯？係咪而家叫乜唔係咯？好啦，咁你見到成個演變分兩方面啦，即係我哋講其實 decouple 啫嘛，即係你用咗20年時間去全球睇法，咁而家咪用翻好多時間要慢慢解翻呢樣嘢咯。咁有一啲咧係利益嘅誘因，賺唔到錢，我自然要走啦。有一啲係行政嘅，嗰啲咪叫誘因啊，行政嘅命令，譬如話你再投資中國就真係犯法。我哋今次冇時間講啦，嗰個譬如 ConX 嗰個咧，Concept 嗰個，即係再加強就審批一啲你投資落中國敏感科技嘅資金嚟緊㗎啦。呢啲我哋又係。其實我哋好多嘢都係重重複複咁講，不過即係講咗俾你聽，嗱，嗰碟餸入係即係啲材料係咁噶啦嘛，爭住幾時落鑊啫嘛。你擺一隻即係你擺隻
點樣講？你擺塊牛扒，你梗係煎熟佢嘅。你擺個係你啲菜喺度點？或者譬如嗱，有河粉、有牛、有芽菜，係一定仲唔係乾炒牛河？我爭在佢幾時落鑊、幾時炒啫嘛。咁而家咪見到開始炒有鑊氣咯。其實咁樣咁啊講翻你嗰單新聞，講彭斯啊嘛，你講緊係啊。喂，其實我想講邊個叫佢過嚟㗎？嗱，瑞銀咯，佢嗱而家睇翻就係 UBS 嘅財富論壇2025，就係揾咗呢個彭斯作為一個嘅嘉賓過咗嚟啊嘛。喂，我真係覺得即係勁過癮喎！即係嗱，首先第一啦，你知唔知彭斯嚟香港之後咧，就好多人喺度諗緊啊，就話哎呀，我哋係咪要即係去示威啊？有啲好衰嗰啲咧，反中亂港嗰啲咧，哎呀，佢話唔得啊！我哋彭斯嚟呢一度咧，就代表住佢同香港友好，咁所以咧就要抗議呢一個彭斯嚟香港。嗱，我覺得咧咁樣係唔啱嘅。我反而調翻轉，我站翻喺香港同埋中國嘅角度，彭斯嚟香港係咪應該拉咗佢先 ？Exactly， 捉佢打啦！拉得嘅喎，彭斯其實係即係第一樣嘢，我覺得佢係喂黎智英案又有佢份，制裁香港有佢份，當其時制裁林鄭月娥嗰陣有佢份，脫歐嗰陣有佢份 ，normalization 有佢份，邊個入境嗱俾佢入嚟唔緊要啦，即報警係咪先？咪係。喂，佢你即係你告黎智英案啊，你都懟咗佢同彭斯影相嗰壇嘢出嚟噶嘛，係咪啊？喂，彭斯正彭斯啊嘛話佢。喂，你咁肥好禮呢單案咁大單，係咪先勾結外國勢力？最尾判幾多年我唔記得咗未知，即係坐底都好長啦，係咪？咪判咗黎智英判咗係嘛？黎智英未判咩？嚇咁快未判？我哋成班好似當佢判咗。死火啦！真係唔好意思，太多人對住。應該未判嘅，仲打緊㗎嘛。OK， 我哋用翻大教授啊，大教授係咪大教授咪10幾啊？唔夠10年，10年好似係嘛？10幾，然後減翻10年。OK 啦，總之嗱，你判咗咁耐，一個咁嚴重嘅罪行，跟住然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黎智英牽涉即係要求外國制裁嗰啲乜嘢啦，或者勾結外國勢力啦，嗰個人就係彭斯嚟㗎嘛。嗰個重要證人你喂，就算你唔拉佢，你咪請佢翻去協助調查咧，係嘛？喂，想同你 confirm 嗱，當時黎智英咧係咪即係同你勾結然後咧就係顛覆國家政權，咁你係咪拉佢啊？應該舉報佢啦。喂，問話都要啦，係嘛？要入邊你究竟你同佢去講咗啲乜嘢？佢冇要求你去制裁。我冇記錯，黎智英有一段係講咗㗎嘛，就係話佢去見彭斯，但係冇叫彭斯制裁香港，所以就冇犯國安法。我喺呢個時候，我梗係即刻拉咗彭斯捉翻去對口供先啦，係咪啊？你話邊個搞呢個瑞銀定瑞信話？瑞銀啊？瑞銀 UBS。嗱，我覺得咧，瑞銀咧你真係賴嘢，你真係賴嘢，你彈嘢。嗱，頭先講嗰啲係唔會，當然係唔會發生啦咁樣。我覺得咧，我唔知點解要揾彭斯，即係其實九唔搭八。唔係你講退休官員通常係出嚟講 talk 有錢收，咁大家都通常揾個退休官員㗎啦，咁但係都唔應該揾彭斯啦，你咁多人，你唔係揾你唔好揾啲同 Donald Trump 相關。嗱，我覺得佢係懶醒嘅。即係佢可能暗下地覺得嗱，彭斯同 Donald Trump 不和啊嘛，Trump 粉係唔中意彭斯啊嘛，咁我揾一個同 Donald Trump 打對台嘅，咁咪冇事咯。共產黨唔係咁諗嘢㗎，共產黨係而家係想隔絕所有同 Donald Trump 有關嘅嘢，你唔好勾起呢壇嘢。係啦，好簡單嗱，彭斯嚟到嗱，假設有記者訪問佢嗱，咁希望唔會發生啦。記者訪問佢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Jimmy Lai？ 唔係呢個太誇張，呢個就應該唔會嘅。你淨係問你點睇嚟緊 Donald Trump 嘅政策？嗱，你服侍過佢係嘛？同中國關係點先？你點答？嗱，如果彭斯話越嚟越差嘅，你真係捉蟲。如果彭斯話唔係啊，嗱，嚟緊咧，我認為咧 Donald Trump 咧同中國可能有偈傾嘅。美國嗰班鷹派啊，即刻出嚟封緊出嚟咩啊？喂，彭斯唔代表我哋喎，彭斯唔係錯喎，我哋冇諗過同中國談判，我哋blah blah blah。你同埋調翻轉，你話彭斯覺得對中國好啊嘛，我即刻同你落多條命令，我下個拜加關稅。冇錯，你即係揦嘢。彭斯講乜嘢？喂，你仲要唔好辣咗個大佬喎，係嘛？Trump一上場即刻，你唔知佢講啲咩喎，大佬係咪？所以你瑞銀你真係揦嘢，你不如鬼鬼祟祟叫佢走算啦。
即係你講攞唔係，其實而家應該有一樣嘢係可以救到呢樣嘢。其實我連香港政府嗱，我哋真係又一次表現我哋自己愛國愛港節目。你唔好批個簽證俾佢啦，嚟到好煩嘅，拉佢一陣間又話我哋拉咗個副總統，逼佢去問話。你估彭斯去問話係喺美國領事館入邊問嘅咩？你會見到有一幕咧，就係彭斯上警車，警車射咗去佢個政總嗰度，即係喺警總嗰度出現。咁你呢一幕好樣衰噶嘛？不如你個工作簽證批就算啦。幾時嚟？當我睇唔到。而家話幾時嚟㗎？彭斯話。而家彭斯啊，睇下先啊 ，private trip 大概係1月16我冇訂 CMP 啊，1月16啊。嗱，我覺得我咁樣搞法咧，我覺得未必嚟得成。我未必成。但係如果真係要嚟嘅話咧，嗱又唔好咁核突，不如咁啦。嗱，都係 C 啫。嗱，佢唔係嚟咧做啲咩金融，佢嚟踢波嘅。你請翻美斯啊嘛，又嚟美斯啊衰過啦，美斯又出現嗰次，費高又出現嗰次，因為費高話好開心啊嘛，費高話會再嚟噶嘛，費高拍台走完，跟住先話好開心啫嘛。嗱，呢當日唔係有講噶，皇馬傳奇 versus 呢個白宮傳奇，OK 啊喂，揾翻啲澳喂，但係個問題我真係唔知點解佢要請呢個彭斯過咧。嗱，因為我知 UBS 咧就習慣請啲前高官咗嚟。當年個財長嗰啲唔得咩？即係你揾翻冇老音過嚟唔得咩？定係老母音？嗱，如果你有陰謀論嘅話咧，即係第一，即係一定有人揾。我唔覺得彭斯會主動嚟啦，係咪先？咁即係唔係冇錢唔到嘅呢個係講到係啦，好合理。同埋佢個身份都幾敏感啦。佢即係 Donald Trump 當時嘅副總統。OK，咁你冇必要過嚟做咩咧？咁一定有人揾佢啦。咁嗱，你揾佢都去北京啦，你知唔知去北京啊？我哋都話咯，連嗰個係做西藏人權運動嗰個穆達偉啊，都係去到北京去唔到香港噶嘛？你咪踢咗彭斯上北京咪算咯，咁最後兜個圈翻嚟照做咯。香港你做乜去啫？喂，你真係要調翻轉。如果嗱，佢1月16號開係嘛？佢嚟係1月16號即係星期四啦，下個禮拜四啦，係咪？禮拜二1月14號知唔知咩事件呢？就係行政會議見呢一個開會之前會出邊見記者嘅。如果有個記者好鬼衰喺1月14號走去問特首李家超，彭斯嚟到你拉唔拉佢？咁點答啊？所以呢，嗱，冇辦法啦，唔好意思啊，各位網友，即係呢度不能就難以提供一個完全理性嘅一個猜度啦。咁梗係有啲鬼馬啦。嗱，即係有人相信彭斯呢係會講啲溫和啲嘅説話。咁嗱，咁就 make sense 啦。咁佢嚟到，佢好似頭先所講翻一句，我認為咧，中美關係咧係上上落落 ，up and down。當時我做副總統嘅時候咧，都係盡量喺一個框架裏邊同中國咧就係競爭嘅，雙方都唔想咧就有一個大規模衝突，雙方都 afford 唔起呢樣嘢咁樣。要有個緩解區係啦，要 control 我哋嘅分歧。第二日個媒體報導就話前副總統話 Donald Trump 都認為中美應該合作，不應衝突升級，咁咪目標已達咯。啱啊！但係你都掉佢去深圳開會啦，你去乜鬼開會啫？香港及外資啊嘛，對外資講嘛，對美資講噶嘛。咁你去上海講啦，你都話上海邊個講？你港區國安法拉唔到上海嗰個啊嘛，或者未拉過啦，係咪先？你唔會上去跨境執法噶嘛？你嚟香港係好鬼敏感喎。如果當其時黎智英冇見過彭斯就話啫，你見過彭斯，你唔通唔拉佢啊？不過咁你香港政府學得快嘅，喂，唯物辯證法係咪？即係冇咩噶嘛？即係黑貓白貓。用咩捉到老鼠就係好貓，唔好話佢同黎智英影個相啊！黎智英吸到外資啊，叫翻黎智英出翻嚟添啊，同翻彭斯一齊啊，一齊吸外資啊，即係喺個監獄門口，然後喺度勝利舉手，耶，係咪先？係啦，然後下邊就整住個揮春係嘛，繼續最惠國待遇咁樣。係啊，所以其實你睇到呢得啊，好樣衰啊件事。中共係喂樣衰大鑊啲定係窮大鑊啲啊？係咯，但係如果你見到要彭斯都請出嚟嘅話咧，即係咁冒險嘅話咧，其實咗嗰個外資嗰個情況係非常之嚴峻咯。同埋嗱，可能多個揣測嘅，去到我嗱，首先講嗰句話穩定，即係放風一啲穩定中美關係嘅嘢。嗱，呢啲唔知會唔算空穴來風啦。
之前唔記得邊篇報道咧，係咪好似 Bloomberg 咧就爆話 Donald Trump 有諗過喐你聯繫匯率啊嘛？係啊，嗱，我問彭斯有冇諗過，彭斯話冇。咁我嗰屆冇，咁係咪定？咁係咪定好多？嗱，佢有資格咁講，因為佢係當時嘅政府噶嘛。呢啲係揣測。我同 Donald Trump 冇認真地研究過關於聯繫匯率嘅嘢，咁咪定咯，係咪？所以即係佢係佢係可以達到咁嘅功能嘅，但係呢個如意算盤咧，我恐怕就好。我覺得佢都會講類似嘅嘢。嚟到先再講啦。講真，收錢嚟到先再講啦。係啊，唔係咁你講真，佢收咗錢，佢都要唱翻好少少香港經濟嘅，你唔會太差嘅。咪錢係收買到嘅，大佬佢而家有咩撈啫？而家咪共和黨都即係過街老鼠啦，係嘛？咪同埋調翻轉就係共和黨未必過街老鼠，但係肯定喺 Donald Trump 任期內佢攞唔到任何位啦。即係你諗下，連 Pompeo 啊都嬲嬲地啦，咁你就何況彭斯啊？彭斯你就嬲豬添啦。咁所以你根本上係 Pompeo，即係 Mike Pence 係得翻喺呢度兜個圈嘅啫。咁點解唔請其他人啫？成個美國政府咁多人，你請耶倫都好啦，係嘛？係咪先？未落啊，嗰1月16號。唔係啊，都話彭斯係可以講過，唔係即係我只能夠揣測就係有人覺得同彭斯可以溝通到講嗰啲嘢咯，就係話冇諗過喐聯繫匯率，同埋中美關係係有得傾嘅，咁用呢句説話希望可以穩定翻啲外資咯。但係當其時個財長除咗耶倫之外，仲有另一個商務部部長，我唔記得咗邊個，嗰啲都係冇入翻內閣嘅。其實同埋嗰啲係冇被香港制裁。你話調翻轉 Pompeo 任內就大鑊啦，個個都你冇理由請蓬佩奧過嚟㗎嘛，係咪？即係蓬佩奧入到境啊嘛，係咪先？但係蓬佩奧就喺美國喺台灣已經算啦。嗱，我覺得你都有一句啦，你問我請邊個？請伊萬卡啦。真係你話係嘛？你請伊凡卡過嚟啊，我都覺得可能好過請彭斯，同埋伊凡卡佢老公啊嘛，嗰個叫咩？哎呀，唔記得咗添。咩 Curse 嗰個啊嘛？咩 Kushner 係啊，嗰個都係。Kushner 其實都係好 blind 全球化，你叫 Kushner 過嚟講翻，或者叫伊瓦卡嚟啊，咁伊瓦卡嚟佢都冇尷尬啊，起碼即係黎智英冇見過伊瓦卡啊，係咪先？算啦，即係呢個都係叫咩啊？叫自求多福啊，唉。唔係嗱，呢個就係叫做Mike Pence 自求多福。我真係諗緊，我係解釋唔到點解唔拉佢。今日所以係今日少數話題，我諗我哋 round up 唔到噶啦。即係因為咧，仲有好多嘢值得講嘅。譬如首先你講嗰個，即係中國個 debt to GDP 超英嗱，呢鑊真係超英趕美啦。仲有嗰個貨幣政策嘅轉換啦。嗰個啲錢衝晒去10年國債啦，係嘛？咁同埋話嗰個即係金融機構嘅唔俾沽又好，周咗70-80個主管唔知做乜都好，呢啲嘢全部都係相同嘅，係嘛？即係簡言而之就係乾水，係啦。但係乾水，所以我哋就揾咗彭斯過嚟唱好啲，係咪？你冇理彭斯，係咯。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唱得好啊，你個説好香港經濟就晨早成功咗啦。或者揾彭斯，其實佢一係就晏啲先走咯，過埋年先咯，係嘛？彭斯為大家呢個叫彭斯點睛。即係咁樣樣。係啊，然後去廟街夜繽紛。係啊，整個彭斯整個臭豆腐爭下咁樣樣，整個煲仔飯。即係但係冇算啦，彭斯都冇任何影響力，咁你真係做乜鬼嘢？你嘥氣。係啊，唔貨分嘅啫，我諗佢都係其實講真 ，UBS 嗰個 Investor Forum 都係話喂，我請咗個前官員過嚟都叫威威啦咁樣，咁你咪當係威威咯。嘥氣，係啊，嘥氣。你冇啊？總之我覺得其實就不過嚟緊我呢個我哋今日冇講嘅，不過我哋遲啲可能會準備下咧，就係其實嚟緊我哋覺得個經濟會多咗好多樣板戲嘅，因為我近排先發現到，我哋近排係咪話破地獄係咪票房冠軍歷史新高嘅億幾啊嘛？但係原來上年係13年啊，好似係最差嘅票房嚟嘅，即係破地獄佔1成啊個票房，係啊。係啊，一到破地好高，但係下邊嗰啲跌晒落去啊嘛，即係2、3、4、5、6、7嗰啲。咁所以我哋估計咧，嚟緊中國經濟都會有啲咁嘅樣板戲嘅情況。嗱，唔係話破地獄係樣板戲啊，破地獄係即係真係幾好睇嘅。但係好多時候我哋之後個經濟咧會谷晒落去一個 project 度，咁而嗰個 project 會食到肥仔水。而家都係咯，咁你見中芯咪咁升咯，你見比亞迪咪咁升咯。
係啊，最後一擊㗎啦！呢樣嘢就即係呢招都係唔係呢招？我覺得都典型成日做嘅。呢招都係啊！點解我諗下邊度見過呢一招咧？將啲所有力量咧灌注一點嗰度，好龍珠，可能係龍珠啊！龍珠戰術，龍珠都叫集氣啊！大家一齊出啦。佢而家呢啲係似係嗰啲咩咧？就係嗰啲僧多粥少啊！咁但係僧多粥少一齊窮咧，你就冇希望嘅。即使喺僧多粥少嘅情況底下，我哋將所有粥食肥一個僧人，然後個僧人係肥到着唔落隻襪嘅時候咧，大家好窮嗰啲就會覺得喂，唔係啊，個經濟都唔差，有個僧人肥到成個粽咁樣喎咁樣。咁但係其實你大 statistic 其實個數字係差過以前。咁但係我估計今年都係。所以咧嗱，香港政府就要叻仔啦，我哋就要爭取成為個樣板戲，係咪去俾人睇我哋香港經濟、中國經濟幾好啊？咁樣香港好，中國好。咁所以我哋就帶到彭斯過嚟啊！上海唔得啊，係咪先？彭斯你帶彭丹過嚟可能好啲，就咁咯。好似政協嚟個彭丹好似係嘛？好似後期。彭喺外交部㗎，國際關係唔知咩研究員㗎，好勁啊！人哋好似高學歷㗎喎，彭丹啊。高學歷嘅，你知唔知前嗰輪嗱呢啲我哋就識啦，就係令到台灣斷交其中一個關鍵人物就係彭丹，真係㗎，係啊，係啊，佢係洪都拉斯研究啊嘛，定唔知咩嘛，然後就將洪都拉斯由台灣斷交變咗做中華人民共和國啊嘛，你又似你關鍵人物係彭丹，出翻個雞扒妹頂住先，係啦，頂住，係你有雞扒妹，我哋有鄭裕彤，鄭裕玲 OK， 鄭裕玲都頂唔順啦，好啦，咁啊差唔多啦，好咁啊，希望聽日翻到嚟 KFC 啊，我哋 KFC 6嘅啫喎，係冇錯，咁啊。希望點都好，大家就努力一齊加油，多謝支持。好快，好啦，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啦！即刻加入我哋CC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㗎喇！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